大家好，今條影片會分享我哋喺印尼四水參加嘅3日 local tour， 行程包括屯北社烏瀑布、布羅莫火山同埋伊真火山。呢個行程我哋都係經旅遊平台預約。火山嘅行程係需要凌晨出發，所以會連續2晚都冇得瞓覺，絕對唔係一個去享受嘅 tour。想知道咁辛苦值唔值得？呢個行程適唔適合你，就要睇埋落去啦。尋日喺巴厘島搭內陸機嚟到四水，入住嘅呢間酒店係有機場接送服務。我哋一落機搭10分鐘車就嚟到酒店休息。如果想住喺機場附近，我都推介呢間酒店。雖然佢只係3星酒店，但係房間都算乾淨，除咗啲毛巾係比較殘舊之外，都冇乜可以挑剔。最滿意係佢嘅自助早餐，款式非常豐富。尋日上晝已經收到職員嘅 WhatsApp 聯絡，通知話今朝9點半會喺酒店大堂接我哋，仲話會有機會遲少少，因為會先喺機場接咗搭凌晨機抵達嘅團友，所以我就好開心，瞓到8點先起身食早餐。點知都未夠9點，司機就通知我哋已經到咗我哋酒店大堂。又會咁突然嘅？其實我係有機會未起身㗎喎，不過都冇辦法啦，我就嗱嗱聲飲埋杯咖啡就上房拎行李出發，唔想啲團友以為係我遲到啦。上到車發現原來呢一團只係得4個人，另外2位團友係嚟自孟加拉嘅朋友。一上到車，司機淨係話 4 hours， 跟住就出發啦。結果佢真係揼足4個鐘去到目的地先停車啊！印尼嘅司機真係領些煲桶啊！不過如果尿頻嘅朋友可能就唔適合參加呢個行程啦。停咗車，終於可以去廁所啦。收費係5000印尼盾。我哋嘅導遊已經喺度等緊我哋啦。如果冇帶可以濕碎嘅鞋，都可以喺呢度租嘅，價錢唔貴。準備好之後，我哋就跟導遊出發啦。我哋呢個團嘅費用係包晒2晚住宿同埋所有門票，而食飯就係自費嘅。導遊就冇作多介紹，我哋一路就跟住佢行。一開始條路都幾靚，鋪晒石屎咁樣，但係都幾斜㗎。如果平時冇着開拖鞋出街嘅人，我建議要着鞋會好啲。落斜落斜再落斜之後呢，就會嚟到呢個小小嘅觀景台。導遊會身兼攝影師幫我哋影相。屯北社烏喺印尼文係1000次嘅意思，所以呢個瀑布有人翻譯做塞姆千層瀑布。暫時喺呢個角度我就未感受到呢個瀑布嘅宏偉，水量唔算好大，係一個溫柔嘅千絲瀑布。大家如果 join 呢個 tour 嘅話，就諗定 pose 啦。我咁樣影就太普通啦。經過幾間商店之後，就正式向瀑布底進發。一開始嘅樓梯呢，都已經幾斜下噶啦，有啲懸空嘅位置呢，係用呢啲鐵架咁樣搭咗條路出嚟，所以我都係建議着返包腳嘅鞋會安全啲。同埋唔少樓梯都係鐵做嘅，如果刮傷咗，可能就有啲風險。呢段路睇落唔係好難，但係對於我嚟講呢，就一啲都唔容易，因為啲樓梯實在太斜啦。哇！過咗呢個位呢，就係一個休息嘅位置，有得買零食同埋有廁所。呢個廁所就平啲嘅，3000印尼盾。大家都唔算好攰，所以休息咗5分鐘，導遊就帶我哋繼續行。落咗一小段樓梯就會見到呢一條河。嚟到呢個峽谷嘅地方，哇！呢度我哋就唔會行嗰條樓梯嘅，前邊已經係瀑布嘅所在地。其實呢個位已經感受到㗎啦，因為有好多水打落我塊面度。首先我哋要過咗呢條河先，所以一定要着可以濕水嘅鞋。再過多次河就到瀑布底啦。
今次唔使濕水，但係要行平衡木。諗住咁樣影會好靚，點知背光。好大水啊！相機都濕晒啦，真係要行到嚟瀑布底先感受到佢嘅宏偉。想影靚相就要爬上去，在場嘅遊客都會互相伸出援手。我哋個團友好快已經爬咗上去。呢個導遊雖然冇乜點樣講解，但係好有心機咁樣幫我哋影相。另一個影相位就係呢嚿石頭。唔好睇佢好似平平無奇咁樣，導遊會行落去幫你喺下面影上嚟，效果係咁樣。影完相之後，我哋就離開，沿路折返。同一個時間都好多人回程。印尼唔止塞車嚴重，連人路都塞啊！其實有少少唔明點解要爬上去，好似都唔係快好多，但係會搞到成身濕晒。雖然行樓梯都係會濕。冇涼鞋啫，咁我爬嗰度啊！回程大概用咗30分鐘，尾段嗰啲超斜樓梯，導遊一直鼓勵我哋話終點有椰青水等緊我哋。導遊係冇推銷嘅，自己想食乜就嗌乜。呢個景區嘅食物價錢十分貼地，我甚至覺得佢應該賣貴少少咯。呢個咁大嘅椰青賣1萬印尼盾。返到停車場，簡單換咗啲濕嘅衫之後，原來我哋嘅團友係想去餐廳食飯。咁又係喎，佢哋今朝喺機場落機到而家都大半日冇食嘢啦，所以司機就車咗我哋去餐廳食飯先，之後先去民宿。我諗緊食炒飯，咪食個炒米飯。頭先餐飯 total 食咗30萬印尼盾，都食咗成個鐘，司機都冇催我哋。食飽之後就繼續出發啦。呢架7人車都坐得幾舒服噶，可以偷時間剪下片。羅浮敦群島嘅片大家睇咗未啊？我哋入住嘅酒店係位於馬良，今日去瀑布嘅時候都有經過馬良，所以其實係行回頭路。去到馬良附近呢，非常塞車啊，最尾我哋8點先去到酒店。一入到去就有位工作人員好詳細咁樣解釋我哋嚟緊2日嘅火山行程。間房呢還可以接受啦，張床都乾淨，都預計咗呢邊嘅住宿環境係比較差。浴室係冇乾濕分離，連浴簾都冇，沖完涼之後成地濕晒。呢啲硬件上嘅嘢我都可以理解嘅，始終1分錢1分貨。但係啲職員喺正我房門外開 party， 我覺得就有啲離譜咯。結果我應該只係瞌咗1個鐘就要出發啦。集合時間係凌晨12點。2 hours later， 大家都好準時12點喺大堂集合。今日有多2位團友加入，換咗一架8人車，但係就冇琴日嗰架咁舒服啦，所以我都唔係好瞓得着。經過3個鐘頭嘅車程，途經一堆好似幾靚嘅度假酒店之後呢，就到達一個停車場。又係去廁所嘅時間啦，都係要收費嘅。唔記得咗係3000定5000印尼盾啦。呢度仲會有人兜售冷帽，價錢都好平嘅，有興趣可以買。整頓咗之後呢，我哋就會換乘吉普車。大背囊會留喺8人車嗰度，淨係拎必需品更新就可以啦。都 OK 嘅。有團友唔知道要放低大背囊，所以花多咗少少時間執行李。好彩我哋係比原定時間早到咗少少，都冇耽誤到時間嘅。今日嘅導遊會身兼埋吉普車司機。上咗吉普車之後呢，就係源源不絕嘅山路，沿路全部都係吉普車。同埋我哋呢一日係星期日，
聽講會係特別多車。我哋而家呢係去緊睇日出嘅觀景台，之後先會參觀火山口嘅。布羅莫火山嘅日出係被 CNN 評為人生必看日出之一。不過今日天氣就麻麻地，我哋都預計唔會睇到日出噶啦。其實不過行程都係要繼續嘅，呢個就係參加旅行團嘅少少缺點。跟住開始越嚟越塞車，可能大家都有啲心急啦。你睇下後面架車貼得幾埋，咁窄嘅路都可以爬頭，對於我嚟講真係好神奇。由於實在太塞車啦，導遊決定將架車停埋一邊，然後就帶我哋行路。其實前面都有好多車已經停咗喺度噶啦，所以行路呢實在係在所難免，除非係揸電單車啦。行咗幾分鐘之後就到達有商店嘅地方，簡直係覺得重見光明啊！導遊帶我哋入咗一間鋪頭，可以食少少嘢。我哋叫咗2杯嘢飲同一個 Indomie， 大概停留咗30分鐘，食飽就有力繼續行啦。不過其實個觀景台係好近嘅，行咗大概10分鐘就到啦。呢度都幾熱鬧噶喎，有唔少攤販賣食物啦、紀念品、冷帽、頸巾等等。有好多人好早就嚟到霸位啦，所以我哋要行到去上面啲嘅位置先有位坐。一停低就有人租野餐墊俾我哋啦，真係好識做生意。搖滾區。勁大風勁大霧喎！終於都天光啦，大家可以死心啦，係睇唔到日出噶。不過睇嚟大家都依然抱有一絲嘅希望，祈求啲霧會散開。都明白嘅，要嚟呢個地方真係唔係咁容易嘅事。日出就真係睇唔到噶啦，叫做睇到少少個火山啦。呢個時候導遊都帶我哋離開，要趕下一個行程。最早出發嘅吉普車係可以開到嚟觀景台呢一度噶，啲霧呢就真係逐漸散開咗，沿途我哋睇到更加清晰嘅火山。導遊都有俾我哋停低，好快咁樣影下相。不過就算喺呢度睇唔到都唔緊要嘅，我哋下一個行程就係去火山口。行到返嚟商店呢一邊呢，主要係俾我哋去個洗手間，收費係3000印尼盾。跟住我哋就上返吉普車前往火山口。上咗車冇幾耐就開始落雨啦。今日嘅天氣真係唔係幾好，好在頭先喺山上邊唔使淋雨咋。陣間嘅行程，導遊會喺停車場放低我哋係需要自行參觀距離停車場大概1.5公里嘅火山口。導遊問我哋係想自己行路去定係騎馬去。騎馬去呢就每人收費300K印尼盾。我哋6個團友商量完之後就決定一齊騎馬去。我哋架車都未停定啊，啲馬夫已經圍住我哋啦。落車之後，團友嘗試講價，大費唇舌一輪，最後收我哋每人2000K 來回。導遊全程喺旁邊守候，冇參與嘅。我哋臨出發之前，佢提醒我哋，最後嗰段樓梯馬係唔會上去，我哋都係需要自己行上去。落馬嘅時候，千祈唔好俾錢馬夫住，一定要返到嚟停車場先好俾錢。如果唔係，馬夫呢可能收咗錢就走人，唔會等我哋噶啦。每隻馬都有一個馬夫牽住，我覺得呢個收費都算合理嘅。而我哋嘅目的地係喺呢一度，都幾遠。嚟到呢個位我就覺得俾嘅錢真係值得㗎。如果要自己行真係都幾攰，陣間仲要上樓梯，都騎咗15分鐘先嚟到樓梯口。如果行路可能唔止30分鐘。馬夫叫我哋行上去影相就好，落返嚟啦。7點半要回程。呢度有啲攤檔售賣祈福用嘅花，係用嚟掉落火山口祈福嘅。呢條樓梯睇落唔係好長，
但係行起上嚟呢係好辛苦。一來佢冇乜停頓位，你會不自覺咁樣不停咁樣行；二嚟會聞到硫磺味，可能都有少少影響咗呼吸。終於上到嚟啦，真係好辛苦啊！但係突然超級大霧，咩都睇唔到。呢度望落去應該就係火山口。我哋有一位團友抵受唔住啲硫磺味，咳得好犀利，所以佢自己行返落去先。我哋其餘5個人就再等下，希望喺限時之前啲霧會散開啦。我哋影相啦，有喎，成個窿啊！啲霧一散開，我哋團友都捉緊時間互相幫忙影相。冇幾耐又開始大霧啦，真係只有短短嘅幾分鐘時間。雖然好短暫，但係都好滿足。回程騎住隻馬其實有少少驚，因為全程都係落斜，所以都幾蹬下。今次其實係我人生第一次騎馬。返停車場之後就上返吉普車，前往今日最後一個景點，其實就係前面幾分鐘車程嘅空地，係一個同火山同埋吉普車合照嘅打卡位。但係我哋呢一架吉普車呢，係冇樓梯爬上頂，只係可以企上車頭影相。不過問題都唔大嘅，都係影張相留念嘅啫。導遊仲俾我哋坐上司機位影添，影咗20分鐘左右就開始落雨啦，所以我哋就返去揾我哋嘅司機，要同呢架吉普車講拜拜啦。導遊都收工咯，司機叫我哋喺呢度等，佢話要去 order breakfast。如果吉普車嘅車頂有裝呢個架呢，就可以爬上車頂影相噶啦。咁又真係好似得我哋架車冇喎。等咗好一段時間，終於見到司機返嚟，拎住2袋外賣。原來我哋嘅早餐唔係喺餐廳食嘅，咁我哋每人有1盒炒飯同埋1支水，就咁企喺度食就怪怪地啦。但係個飯都新鮮熱辣辣，好食嘅。新鮮整嘅。今日嘅行程就完結啦，司機會車我哋去今晚嘅住宿，車程需要6個鐘。坐咗3個鐘之後，司機就帶我哋去咗一間餐廳食午餐。我哋有團友係冇食到嘅，所以唔係強制消費，食物嘅價錢都好合理。我哋胃口唔錯，而且第一次嚟印尼，所以想盡量食多啲當地嘅嘢食。飲品就1萬蚊。食飽就上車繼續休息。沿途啲雨越落越大，真係有啲擔心今晚伊真火山嘅行程。有驚無險，終於抵達咗今晚入住嘅民宿。就咁睇外表，感覺應該好過尋晚嗰間，叫做 Hardy Homestay。仲有個庭園仔，睇得出好有心思打理喎。最外面3間房就係我哋噶啦。司機叫我哋喺度休息到6點，之後會帶我哋去食晚餐。嚟個 room tour 先。好，完咗。個浴室係半乾濕分嚟嘅，好感動啊！而家係6點，我哋要去 medical check up 同埋食嘢。落緊雨。天氣預報話應該係落到3點嘅，啱啱大概有個半鐘頭時間休息，但係咁啱撞正祈禱時間，附近應該有寺廟，一直聽到祈禱嘅聲音。既然瞓唔到覺，所以我哋就決定沖個涼先。司機車咗我哋嚟一間好似好高級嘅餐廳，我哋呢2日最靚嘅餐廳啊！哇！
咁靚嘅餐廳，佢啲餐點價錢都唔算好離地，同埋侍應嘅服務係好好。menu 淨係得印尼文，但係佢好耐心咁樣講解每樣餸係乜嘢俾我哋聽。Thank you。喺 menu 見到呢個印尼飲品話有助增強抵抗力，一於試試佢啦。佢係甜甜地，唔難飲嘅，冇藥材味，亦都冇草青味。晚餐我哋就唔食咁多啦，叫咗一個湯、一個燒雞髀同埋一個香蕉葉蒸飯。total 食咗22萬印尼盾，跟住就返民宿休息。今晚嘅集合時間係1點鐘，12點半司機就敲門叫醒我哋，話要早啲出發，因為人多。我真係唔理解呢個做法，如果係咁，點解唔一早話12點半集合呢？今日再添加2位團友，我哋總共8個人分成2架車出發。不過今日搭呢架車呢個安全帶壞咗，用唔到，全程蹬下咁樣瞓唔到覺。個零鐘之後，終於到達營地，導遊帶我哋入咗室內，入邊已經有唔少準備出發嘅遊客。在場嘅遊客呢，就歐美人士佔多數，亞洲人暫時我見得我哋呢一組。頭先一落車已經感受到個溫差啦，如果冇帶外套都可以喺度租嘅。導遊已經分配咗1人1個面罩，然後2個人Made in China。 2個人1個頭燈。Made in China，好正常。終於嚟到入口啦，好興奮啊！因為我哋瞓覺嘅時候呢，仲落緊雨㗎。其實有諗過呢個行程會取消，而家係完全冇落雨，實在太好啦。導遊話呢，全程係會行4公里。呢度除咗係露營同埋登山嘅地方呢，仲係礦工工作嘅地方。我哋陣間呢，係應該有機會見到佢哋採礦。一過咗入口就會見到好多呢啲人力車。如果唔想自己行呢，係可以俾錢揾人推你上山嘅。佢哋叫呢啲人力車做 taxi 或者林寶堅尼。我哋嘅團友都係熱血嘅年青人，大家都想靠自己嘅雙腳完成呢段旅程，加油！入口就唔係好多人幫襯呢啲人力的士嘅，所以佢哋會沿路一路推。如果有人行到半路攰，佢哋就可以做生意啦。沿途呢係冇路燈，要完全靠自己個頭燈嘅，所以我建議大家自己自備一個。好斜，好斜，已經有唔少人上咗車啦。我哋繼續努力，1000萬，唔係1000K，1000K，繼續努力，已經行咗一半啦，集體。血衣現場，我已經除咗啦。而家行咗1個鐘，到咗一個休息站，導遊俾我哋坐低休息下。其實頭先沿途導遊都有因應我哋嘅情況，暫停咗好多次，俾我哋休息飲水同埋點人數。車隊，哇！收工。800 meter more, stand up and then flat 1 kilometer more, and then from the top went down to the Arab River, 800 meter. Yeah, 40 minutes. Yes. 花里島。Yes. 整唔到啊！你一定要用嘢整。過咗休息站行10分鐘左右，會開始有樓梯。坐人力車嘅人呢，係需要落車自己行。呢40分鐘嘅路呢，係平路加少少樓梯，同頭先相比呢，真係舒服好多。沿途仲可以睇星星。不過呢，由於越嚟越多人坐人力車，所以有少少人車爭路嘅情況。車啊！到達火山口嘅入口，呢度有個安全警告，咁大家要量力而為啦。因為安全嘅考慮，呢個位開始我係冇拍到片嘅。呢個位置係塞到完全喐唔到。落火山口嘅路呢，基本上只係有1個身位咁闊。好彩在場嘅人大部分都係有耐性同埋顧及安全嘅。
但係有少數我懷疑係其他團嘅導遊呢，就會慫恿人哋快啲向前行，不斷咁樣叫人哋快啲啦。我哋係冇理會，因為好危險嘅，我哋都擔心會人踩人。唔知行咗幾耐啦，已經而家係4:40。根據情報，仲有15分鐘先落到去，但係好似已經冇藍火啦。礦工就係咁樣搬運啲硫磺礦石。我哋應該差唔多到啦，似乎都仲有藍火，好似依稀見到少少。終於見到啦，完全係喜出望外啊！一嚟呢幾日天氣好差，最壞嘅打算係成個登山會取消。跟住行落嚟途中，有啲已經完成咗行程嘅遊客話俾我哋聽，藍火已經熄滅咗。同埋我哋呢一團行得比較慢，已經好接近日出嘅時間。日出之後呢，就唔會睇到藍火噶啦。我哋戴好面罩同眼罩，就跟導遊近距離去睇藍火。藍火嘅範圍其實好細，大家都爭先恐後咁樣逼埋去影相。其實藍火之所以會係藍色，係因為佢嘅溫度高。雖然現場就唔覺得好熱，但係都要注意安全嘅。我哋嘅導遊安排得十分之好啊，成功咁樣幫我哋每個人影相同埋拍片。雖然戴住面罩，但係如果啲煙呢正面咁樣撲過嚟，其實都會咳得好犀利。天光啦，藍火就冇咗啦，剩低嘅只有煙，仲越嚟越大煙。藍火就影完啦，跟住大家都會去隔離個湖度影相嘅。呢個係世界最大嘅酸性火山湖，不過而家就有啲大煙，要大家等先。啲煙散得差唔多，大家都預備好擺好位置影相。我哋嘅導遊除咗全程好照顧我哋之外，仲係一個好專業嘅攝影師，仲會指導大家擺 pose。有人灑水㗎。我哋嘅團友全部都好中意影相，導遊亦都好熱心咁樣影。我哋成為咗最後一組離開嘅旅客。回程全程係走回頭路嘅。頭先我哋就係喺全黑嘅情況下行呢條路落去睇藍火。條路係十分窄，仲要有時候上同落嘅人係會一齊並肩而行。有啲碎石嘅位都幾跣下。最緊要注意安全同埋唔好心急。途中遇到一位遊客冇帶頭燈，仲要好心急，見我哋行得慢，佢就自己創一條捷徑出嚟，結果爭啲碌咗落山。好彩佢係有行山杖，結果佢只係大叫咗一聲，個肉體仲留得返喺人間嘅。Hello？唔講嘅，冇台詞。We are alive. We are still alive. 上返嚟啦！唔係，有一個好似雲海。我有諗過去體驗。我唔坐，我好驚啊！唔得啊！哇，咁樣落去點樣啊？好恐怖啊！應該比騎馬更加恐怖。係啊，騎馬我已經驚啦。你嘅生命就係超載啊！超載，驚啊！冇啦，唔係錢嘅問題。落車啦！Oh my god！行咗30分鐘平路之後，就開始係無盡嘅落車，係越嚟越斜，為我嘅膝頭哥默哀。返到嚟休息站，真係要補充下能量先得啦。出發到而家其實已經5個鐘啦。香蕉。
去最快。我哋有2位團友抵受唔住誘惑，搭咗呢個伊珍的士，開價係200K，再2個人。行到呢個亭再行15分鐘就到㗎啦，堅持！耶！Finish！ Alive！ 3句好錢，榴蓮牛皮表演，好錢好錢。我哋食埋個早餐，呢3日嘅旅程就完結啦。而家嘅時間係9點鐘，我哋有我哋嘅便當，仲係吔蕉啊！司機叫我哋吔蕉，原來係真嘅。我哋好快食完早餐，去咗個廁所，就同我哋嘅團友道別。我哋會去前往巴厘島嘅碼頭，車程大概個半鐘。其他6位團友呢就會返去4水，車程需要6個鐘。呢一程嘅交通都係包含埋喺團費入邊嘅。如果香港嘅朋友對呢個行程有興趣，其實只需要請4日假就可以參加㗎喇。如果你居住嘅地方有凌晨機可以抵達4水，3日假期就可以啦。如果你睇到呢一度，希望你可以訂閱我嘅 channel。